Good morning, ladies and gents。咁今日呢條片我哋會講解下點樣用 AI 去剪片啦。咁呢一個 topic 一直以嚟都係好多人想知道嘅嘢。咁我絕對明白呢樣嘢究竟係有幾大幫助啦。包括我哋自己內部其實都用緊好多嘅 AI 工具去幫我哋去 produce 嗰個影片啦，同埋去幫我哋剪片。So 今日我都會講解下我哋會用啲咩工具啦，同埋講解下背後嘅嗰個邏輯係點樣。咁更加重要嘅係我會將今次我哋呢條片用到嘅所有嘅 skills 啦，所有嘅資源啦，全部都免費俾大家。咁大家可以直接喺下邊去 download 翻，跟住即刻用。所以我哋今日用緊嘅呢個工具叫做 FFmpeg 啦。咁係一個免費開源嘅影片壓縮工具。咁你可能會問，哇，咁影片壓縮工具究竟同剪片有啲咩關係呢？咁首先我哋先了解下佢個原理先。咁基本上佢壓縮，無論係圖片啦、影片啦，其實都係做緊一樣嘢，就係將重複嘅像素用一個像素取代。咩意思呢？簡單啲嚟講就係，譬如你今日去望到一個藍天白雲，你望住一個天空咁樣啦，咁你會發現咧，天空咧絕大部分可能80%咧都係藍色嘅顏色，有20% 咧係嗰啲雲啊，咁即係白色嘅顏色啦。咁其實某程度上，既然我哋有80% 係藍色，20% 係白色，咁其實我哋係可以用一個藍色去取代晒其餘嗰80個藍色嘅，而白色都係同樣嘅道理啦。咁簡單啲嚟講，就係我哋唔需要將80% 嘅藍色都重複咁樣表示，我哋淨係需要用一個符號去表示晒其餘嗰80個相同嘅藍色。So 呢一個基本上就我哋所講緊嘅壓縮，無論係空間嘅壓縮啦，定還是係時間嘅壓縮，其實都係做緊同樣嘅嘢，就係將一啲重複嘅嘢取代去，用一個統一嘅符號去表示翻。所以呢一個就係我哋點樣去壓縮。咁當我哋做到呢個壓縮嘅功能，某程度上我哋係做緊一個輸出嘅功能啦，我哋去做一個重整嘅功能啦，所以喺呢個過程嗰度，其實我哋都可以做到剪片、轉格式、加字幕、合拼影片啦，加呢個 BGM 啊、旁白啊，甚至係最後改比例一啲咁樣嘅嘢，去做一啲裁切嘅嘢。咁基本上呢個就我哋 FFmpeg 嘅作用。So 當大家了解完我哋呢個 basic 嘅原理之後，我哋會講下我哋今次我哋究竟會點樣去剪片。首先第一樣嘢，我哋需要打開我哋嘅 Anti-Gravity。咁 Anti-Gravity 呢一個強烈建議大家去 download 啦。咁如果你未 download 嘅話，我都可以簡單講解下究竟要點樣 download。基本上就我哋去 Google 啦，跟住 search Anti-Gravity。當我哋 search 完 Anti-Gravity 之後，我哋呢度有個 download 啦，咁揀翻你嘅嗰個 version，MacBook 定係Window 啦。當大家 download 完之後，大家就會去到一個咁樣嘅界面。咁當然啦，大家就未必會有 workspace 呢樣嘢啦，因為大家係空白嘅。咁大家需要做嘅就係 open folder 啦，跟住我哋會 create 一個新嘅 folder。咁當我哋 create 完一個新嘅 folder 之後，咁就會去到呢一個咁樣嘅版面。你會發現左手邊係冇任何嘅嘢嘅，係空嘅。咁右手邊就係我哋嘅 AI 啦。咁呢個我哋用緊嘅叫做 crop 嘅 extension，我哋需要揀翻第6個啦。extension，跟住我哋 search crop，咁你就會揾到我哋嘅 extension 啦。跟住我哋就係需要撳呢一個。So 首先第一樣嘢，我哋需要將我哋嘅 skills 拉落去我哋嘅 Explorer 嗰度。咁首先第一樣嘢，我哋需要喺呢一個位置將我哋嘅 skills copy 落去。咁如果大家冇嘅話，唔緊要。正如我啱先所講，大家可以喺下邊 download 翻。download 完之後，大家就係需要將個 skills喺你哋嘅 folder 入邊拉翻落去呢一度就可以。當我哋拉完個 skills 之後，我哋可以睇下個 skills 入邊究竟有啲乜嘢。咁基本上就係一啲 editing 嘅一啲 guideline 啦，究竟係點樣 edit， 究竟用啲咩方法 edit 等等。當我哋有咗呢一個之後，我哋第二步就係去填寫我哋嘅素材。我哋準備有一個美容院嘅素材，總共有呢啲素材全部都係我喺一啲公開嘅網站嗰度揾出嚟，跟住 download 落嚟嘅。咁我哋今次會用呢一條片去作為一個案例啦。咁我哋需要做嘅同樣地亦都係非常之簡單，將我哋嘅 video 全部一次過咁樣拉落嚟。當我哋拉完落嚟之後，我哋需要做嘅就係首先第一步，我哋需要叫個 AI 去幫我哋去整理下啲素材啦。因為我哋今次我哋希望做嘅就係第一樣嘢，我希望個 AI 可以幫我哋將一啲多元嘅片段剪走去，同時間去利用呢個 Minimax 啦，再去進行一個配音。呢個時候我哋需要去另一個軟件叫做 Minimax。咁可以見到我已經提前
將我哋嘅 script 打咗落去啦。個 script 係喺繁忙嘅都市入邊，你值得擁有一個真正放鬆嘅空間。喺寧靜私密嘅環境，我哋有專業級嘅器材啊、儀器等等。當我哋擁有咗呢個 Minimax 之後咧，我哋需要喺 setting 呢度揀翻我哋嘅 voice 咯。咁你會發現我哋有好多唔同嘅 voice 可以揀嘅。咁我哋可以用 filter 嘅功能去揀 female，因為 female 嘅話通常就係美容院嘅嗰啲受眾，所以我哋都會用翻一把female 嘅聲啦。跟住喺 language 嗰度，我哋會揀 Cantonese，跟住我哋會 apply 嗰個 filter。當我哋 apply 完個 filter 之後，我哋可以聽下唔同嘅聲。咁今次我哋就選擇用呢個 cute girl 嘅聲啦。So 當你 select 完咗之後，我哋可以聽下佢嗰把聲究竟係點樣。同埋我哋今次我哋用嘅 model 係 speech 嘅2.6。咁點解我哋唔用最新嘅 model 咧？係因為我自己實測完咗之後，我發現通常呢啲新嘅 model 佢嗰個穩定性唔係好高嘅。當我哋將我哋嘅 script place 咗落去之後，咁你可以見到我哋有emotion 可以揀到嘅。咁當我哋去 highlight 句子嘅時候，你可以見到我哋左下角有一個 add emotion 嘅 button 啦。咁我自己就偏向盡量去簡單少少嘅，所以我哋可以試下 generate 一次，跟住聽下究竟 generate 完嘅嗰一把聲究竟係點樣。喺繁忙嘅都市入面，你值得擁有一個真正放鬆嘅空間，寧靜私密嘅環境，專業級嘅護理儀器，只為打造最好嘅你。無論係自然濃密嘅眼睫毛種植，精緻持久嘅韓式紋眉，定係令肌膚透亮嘅全身美白療程，我哋嘅專業團隊都會為你度身訂造最適合嘅方案。你嘅美麗由呢度開始。OK，咁你可以見到呢個就係 AI 配音出嚟嘅一個旁白啦。我唔知道大家覺得點樣，但係我自己覺得絕對係可以接受到嘅。So，當我哋完成咗呢個配音之後，咁我哋需要做嘅就係呢度啦，撳 download MP3 嘅格式。當我哋 download 完之後，同樣地，我哋會去到我哋嘅 Anti-Gravity 嗰度，將我哋嘅素材，將我哋 Minimax 嘅配音都拉埋落去。呢一個時候，我哋基本上就已經齊晒所有我哋需要嘅嘢，包括係影片嘅素材啦，同埋 Minimax 嘅嗰個配音，再 plus 我哋嘅 skills。所以而家呢個時候，我哋就會同我哋嘅 AI 講，就係我哋而家可以開始去 edit 我哋嘅 video。咁我哋首先我哋會點樣去 edit 我哋嘅 video咧？第一樣嘢就我哋希望嗰條影片係大概30秒左右啦，符合翻而家 social media 嘅嗰個趨勢嗰個長度。第二樣嘢就我希望去將我哋 Minimax 嘅配音加入落去啦，最後再畀一個字幕我哋。So 我哋而家可以咁樣做。首先我哋會用 skills 用呢個 add 嘅 button 啦，跟住同個 AI 講話用 skills 呢個 file 去幫我哋進行一啲 editing。我哋會咁樣講，麻煩你幫我 create 一個30秒左右嘅 video，跟住我希望會有埋配音同埋字幕，跟住仲可以加埋一啲慢動作啊，或者一啲轉場嘅 effect 去配合翻我哋嘅影片。So basically 呢個就係一個好簡單嘅 prompting 啦。咁我哋可以睇下究竟個效果會係點樣。咁你可以見到而家呢個情況底下嘅話，個 AI 就會 run 緊啦。咁佢會需要一啲 permission 嘅。你可以見到佢會要求睇下我哋有啲咩素材啦。咁我哋基本上我哋淨係需要不斷 approve 就可以噶啦。咁 at the same time 我亦都可以俾大家睇下我哋嘅素材啦，因為我突然間發現我未俾大家睇過我哋嗰啲片。OK，你可以見到佢有問我哋一啲問題，例如係我哋究竟係要咩比例？咁我哋當然 Instagram 嘅話就係要用呢個比例。跟住我哋嘅 MP3 嘅配音係大概22秒啦。咁我哋當然係希望會用翻22秒嘅配音，而唔係夾硬拉長佢啦。跟住喺配音內容上面，我哋會俾字幕佢嘅。跟住喺 BGM 上面，我哋希望唔加 BGM。跟住我哋可以咁樣提供俾佢。所以而家我哋會俾大家睇我哋嘅 video。咁可以見到基本上就係一啲普通嘅一啲做緊 service 嘅一啲 B-roll 咁樣啦。咁我哋就係可以通過呢啲 B-roll 去配合翻我哋嘅文案，去做一個簡單嘅介紹咁樣。咁你可以見到佢會 keep 住問我哋問題啦，例如佢希望
知道就係我哋轉場嘅時候會用啲咩 effect，咁我哋就例如係柔和咁樣啦，即係 make it natural 少少。咁當我哋問晒呢啲咁樣嘅問題之後，我哋需要做嘅就係將我哋嘅旁白啦交俾個 AI。咁當我哋個 AI 有晒所有嘅旁白之後，佢就會開始幫我哋去剪片。同埋以防大家唔知道嘅話，你可以見到我哋喺右下角嗰度，我哋會有一個 mode 嘅 button 啦。咁喺呢一度，我哋可以揀到我哋嗰個 effort 啦。同時間我哋都有唔同嘅 mode 嘅，例如係 edit automatically 啦、plan mode 啦同埋 auto mode。咁基本上絕大部分嘅情況底下，我哋都係用 edit automatically 嘅。喺咁樣嘅情況底下，個 AI 就會問少啲問題啦，咁就會直接開始，或者會直接幫你做決定咁樣。而 auto mode 咧就係會 base on 我哋嘅情況，base on 我哋嘅 context 去決定究竟我哋要用啲咩模式去進行而家嘅活動咁樣。Plan mode 嘅話就係基本上喺咩時候會用到咧？就係當我哋喺 project 一開始嘅時候，我哋希望個 AI 可以俾一啲足夠嘅 information 我哋。直到我哋有足夠嘅 information，我哋先會開始去做去 shoot off 嘅時候，我哋就會用 plan mode。咁基本上呢個時候 AI 就會去讀取我哋每一條片嘅 video 啦，跟住再用 framing 嘅方法，即係會截取嗰一個 video 嘅 frame 啦，即係嗰個畫面，跟住去 base on 嗰啲畫面去判斷，去 label 翻每一條片究竟係講緊啲咩，同埋做緊啲咩。OK，話咁快，我哋個 video 就俾 AI editing 完咗，咁我哋睇下最終嘅成品係點樣。咁可以見到佢會完成咗個任務之後，佢會話俾我哋聽究竟佢做咗啲咩啦。咁喺畫面上邊可以見到我哋有用到一啲慢動作啦，跟住亦都有用到一啲 close up 等等嘅嘢。咁你可以見到亦都俾一個完整嘅 timeline 我哋。咁我哋可以睇下究竟嗰個 output 係點樣。咁你可以見到喺左手邊，佢已經成功將個 output 擺咗喺我哋個 file 入邊，所以我哋可以打開睇下。喺繁忙嘅都市入面，你值得擁有一個真正放鬆嘅空間，寧靜私密嘅環境，專業級嘅護理儀器，只為打造最好嘅你。無論係自然濃密嘅眼睫毛種植、精緻持久嘅韓式紋眉，定係令肌膚透亮嘅全身美白療程，我哋嘅專業團隊都會為你度身訂造最適合嘅方案。你嘅美麗由呢度開始。OK，我發現有一個問題就係，你會發現佢字幕嗰度咧，佢係冇對齊到嘅。你發現去到中間大概呢啲咁樣嘅位置，佢係冇對齊到個字幕。我哋睇下先。儀器只為打造最好。你可以見到喺呢一 part 個字幕係冇對齊嘅。咁我哋會點樣做咧？我哋會同個 AI 講，就係叫佢修正翻字幕嘅嗰個對齊嘅問題。我哋會咁樣同佢講：麻煩你幫我留意下字幕對齊嘅問題，佢同畫面嘅旁白並唔一致。Alright，咁可以見到 AI 已經完成咗第二個 version 嘅修正。咁可以見到佢同我哋講話，佢用咗 FFmpeg 嘅技術之後，咁佢嘅字幕已經全部對齊。咁我哋可以睇下呢一個新版本嘅字幕嘅效果究竟係點樣。同樣地，我哋會播放一次。喺繁忙嘅都市入面，你值得擁有一個真正放鬆嘅空間，寧靜私密嘅環境，專業級嘅護理儀器，只為打造最好嘅你。無論係自然濃密嘅眼睫毛種植、精緻持久嘅韓式紋眉，定係令肌膚透亮嘅全身美白療程，我哋嘅專業團隊都會為你度身訂造最適合嘅方案。你嘅美麗由呢度開始。Alright，你可以見到經過第一個 version 嘅調校之後，而家所有嘅字幕都已經完成咗對齊，即係當我哋講緊嘅時候就 show 緊相同嘅字幕。咁你亦都可以見到喺畫面上面，我哋係做咗唔同嘅效果，例如係做咗啲慢動作啦，同埋我哋又將一啲長方形，即係16:9嘅畫面變成9:16，即係變成垂直嘅畫面。咁呢一啲咁樣嘅嘢，全部都係通過 AI 去做嘅。即係你可以見到，我哋有部分嘅畫面其實係打橫嘅。但我哋通過 AI 嘅方法，我哋就將佢變成一個垂直嘅畫面。同時間你都可以見到，而家同我哋嘅配音亦都係一模一樣嘅啦。第二步我哋會做啲咩？我哋第二步就會將我哋嘅 video download 落嚟，跟住將佢擺落去 CapCut 嗰度，進行最後嘅背景音樂嘅一個調校。OK，當我哋 create 咗一個 CapCut 嘅 project 之後，我哋將我哋嘅素材拉落去我哋嘅軌道嗰度。咁喺呢一個情況底下，我哋就可以進行最後尾嘅調校，例如係背景音樂嘅調校。當我哋嘅片加咗背景音樂之後，就唔會顯得咁單調啦，同埋成個 quality 嘅感覺係完全唔同嘅。
所以我哋可以揀一啲同我哋呢條片相似嘅背景音樂，例如係一個美容嘅呢個部分，我哋試下。所以我哋可以試下用呢個。咁一樣啦，我哋 cut 走多餘嘅部分，跟住喺呢度做一啲 phrase out 嘅動作，跟住將個音量降翻低。我哋睇下。喺繁忙嘅都市入面，你值得擁有一個真正放鬆嘅空間，寧靜私密嘅環境，專業級嘅護理儀器，只為打造最好嘅你。無論係自然濃密嘅眼睫毛種植，精緻持久嘅韓式紋眉，定係令咁當然啦，喺呢個過程嗰度，我哋都可以做一啲調校，譬如係如果我哋想要一啲轉場嘅動畫，譬如喺呢一度，你可以見到基本上其實 AI 都幫你做一啲轉場，你可以見到呢度係一個叫做類似係 phrase out 嘅一個轉場啦。但係假設我哋想要一啲唔同嘅特效，譬如例如喺呢一個位置咁樣，咁我哋可以喺呢度加入一啲轉場嘅效果咯。For example 係咁樣，即係當然呢個係一個即係好簡單嘅示範。專業團隊都會為你度身訂。所以你可以見到，基本上我哋通過呢個 AI 可以大幅咁樣縮短我哋去 produce 一個 video 嘅時間啦，同時間亦都幫我哋快速咁樣去篩選唔同嘅片段，因為我哋 AI 係可以通過 label 嘅方法啦，去知道每一條片大概係講緊啲咩。咁其實呢一樣嘢亦都可以好好咁樣幫我哋喺之後嘅影片嗰度做分類。So basically 呢個就係我哋今日呢一條片想講嘅嘢，我哋下一條片再見。